淋水，跟住我哋而家第二座都燒到通咗啦，啲屋都。想問你住邊度大廈？我住第二座嘅，所以我睇住佢由第六座燒到第五座，一路燒過嚟，佢都唔淋水，我都唔見有啲消防去射水喎。我哋而家真係好慘啊，都唔知想點啦而家。屋企有冇人被困之類？我哋屋企落咗嚟㗎啦，但係我哋真係睇到好心痛啊，個個都咁嘅樣，因為嗰啲工人啊，之前我係見到佢哋食煙㗎，我有同佢哋講過叫佢哋唔好食煙啊，但係好難控制啊。有冇見過佢哋掉煙頭？掉煙睇我就冇見，我就見佢食過煙咯，嗌佢唔好食煙咯。但係佢哋點樣處理啲煙頭啊？我點知啊？我就知道有啲人去話去個屋企啊，個窗台嗰度啊都有個煙頭擺喺度啊。有冇見到起火過程啊？冇啊！我哋喺屋企，我哋都唔知道。貴姓啊！貴姓啊！貴姓啊！唔該。你要我哋啊！唔該啊，特首啊，要理呢件事啊！你話成個屋苑咁大，有乜可能俾佢係咁燒啊？你唔知我哋好慘啊！見到你啲警察成日叫我哋走啫，就冇人理啊！一路睇住係應該一早淋水啊嘛，我哋啲記錯咪唔會咁嘅樣咯。一座燒咗，第二座又燒，你都一路咁樣繼續燒落去。